弟兄姊妹平安，願耶穌的光照亮你嘅心。今日嘅靈修係喺加拉太書第2章17到18節，經文係咁樣講嘅：我們若求在基督裏稱義，卻仍舊是罪人，難道基督是叫人犯罪的嗎？斷乎不是。我素來所拆毀的若重新建造，這就證明自己是犯罪的人。願神祝福聽佢話語嘅人。每一個信主嘅人一定都係由罪入面行出嚟嘅，而呢個罪呢，唔一定係咩大壞事。好似猶太人佢哋守割禮，呢唔係一件大壞事，呢係一個文化規矩。但係呢度呢，保羅就講咗，呢係佢拆毀咗個文化價值，就係今日人可以信主，唔需要受割禮咁樣嘅一個文化價值。佢拆毀嘅時候，佢就唔打算重新再建立。等我嚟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個人血淋淋嘅例子。我信主嘅時候係17歲，當我做媽媽嘅時候，我根本唔知道點樣將聖經活喺我嘅教養入面，點樣去教細路。於是就喺3歲嘅時候，嗰度都已經大概14年前，我有一個生命嘅回轉，我去聽咗一個有關聖經教養嘅講座。於是我就喺嗰個大會上面呢，我就認罪悔改，我唔要再做一個向住世界嘅媽媽，老係拎我嘅細路同人哋嘅細路比較，然後要佢成為呢個社會所期待佢成為嘅人。當我有咗呢個回轉嘅時候，我喺度處理好大嘅一個部分，就係我自己入面嘅情緒，因為教養細路好容易發火，太容易發火。所以當我立志歸向神嘅時候，將我嘅教養交俾佢，等聖靈嚟帶領我做一個媽媽嘅時候，我就開始要學習去控制我嘅脾氣，去保護我自己，亦去保護我嘅細路。一路以來，我其實發火都越嚟越少，直到最近我個仔開始學揸車，我其實揸車唔會發火嘅，因為就算人哋車揸得唔好，有時我揸得都唔係幾好，所以呢，我都冇乜資格同人發火。但係當我坐喺我個仔隔離，因為佢需要練車，需要有一個監護人坐喺佢隔離，陪佢一齊揸車練習嘅時候，我發現我會為一件好細嘅事發火，會為佢揸車壓到一個窿，轉彎轉得唔好，差啲都揸咗上安全島上面。我會為了呢啲細事發火。因為佢其實起碼佢唔係去撞人哋架車，或者撞人哋間鋪。而家嘅我呢，同以前已經唔一樣。以前都要發火發幾日嘅，而家被聖靈提醒要認罪悔改。而家呢，幾乎係一發火，我已經感受到心入面有聲提醒我 Something is wrong。到底我喺度氣咩呢？個仔真係做錯事咩？定係我心入面嗰個驚？嗰個恐懼，所以我換咗一個方法，我就唔會喺佢揸車嘅時候一犯錯就同佢講，仔，你唔可以咁樣，唔可以咁樣。我會提早同佢講，而家揸到邊度，你應該做咩好。所以我係去提醒佢，而唔係去批評佢，而去提醒佢。當我換咗一個心態陪個仔揸車嘅時候，我就唔再咁容易發火。咁就唔止係唔容易發火，揸車嘅路上我哋可以平靜咁講嘢，充滿咗愛同恩典。然後落車嘅時候，佢仲會同我講聲多謝。我有一個好深嘅感受，我哋若果由罪入面走出來，真係我哋一定係拆毀咗一啲曾經喺我哋生命入面又唔好影響嘅事，唔榮耀神嘅。我哋唔好再重建佢，因為人嘅一個弱點就係我哋會不知不覺又行返舊路，舊嘅方式。願神嘅話語今日幫助我哋由罪入面走出來，我哋就唔再行回頭路。等我哋一齊低頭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嚟到你嘅面前，獻上我哋嘅感謝讚美，多謝聖靈嘅帶領。等我哋見到我哋身在罪中，亦感謝主耶穌嘅恩典，等我可以走出過去，
我哋嘅生命入面有好多我哋拆毀咗嘅價值觀、生活習慣，唔榮耀神嘅。今日求主幫助我哋，唔好恢復我哋嘅壞習慣、唔好嘅行為，唔榮耀神嘅思想。聽我哋咁樣同心合意嘅禱告，係奉耶穌嘅名求，阿們。